大家好，我係林麗老師，同大家講現代紫微斗數之光明斗2026年丙午年流年運程分析。今次我講紫微七煞磁場。喺2025年呢，我大力推廣光明斗，喺法住機構舉辦咗3場講座及每月活動嘅推廣。喺2026年呢，我繼續努力推廣光明斗，發掘小孩天賦潛能工作坊，開啟孩子光明嘅未來，從了解開始，因為了解，所以更懂愛。詳情請參閱本 YouTube 影片嘅最後部分。紫微七煞磁場係紫微在巳6號磁場同埋紫微在亥12號磁場。流年分析有2部分，第一部分流年4化星及月級星嘅影響力，第二部分正確發揮流年本務數，正確嘅意念、行為及表現，克服流年嘅種種挑戰。咁我哋開始紫微七煞第6號磁場2026年流年運程啦。自身運，你嘅思想與行為決定運勢嘅吉凶。進財運容易支出多過收入。事業運要有危機意識，要有人挺你。愛情運一定要持正確原則處理情感嘅關係。家宅運因疏忽而導致問題。流年嘅化星天同化祿，遷移宮天同化祿太陰，雙情緒星見祿，流年有幸運指數，在外展現出與人同樂嘅愉悅。咁睇下對自身感情、事業同埋財運嘅影響啦。遷移宮天同化祿太陰對自身運嘅影響啦。喜歡外遊，結識新嘅朋友。喺心情最歡愉之時亦是個人最容易輕率大意之時，凡事應謹慎應對，以免樂極生悲啊。遷移宮天同化祿太陰對感情運嘅影響，你喺社交場合裏邊係有機會結識異性嘅。然而今年嘅感情方面呢，你需要堅守正確嘅原則，以避免不必要嘅問題。今年請勿得意忘形，否則突如其來嘅感情可能會為你帶來困擾啊。遷移宮天同化祿太陰對事業運嘅影響，喺工作期間呢，你可能出現會分心嘅情況，這或許是受到情感方面影響所致，進而導致工作態度唔夠嚴謹。呢個確實需要認真嘅反思啊。遷移宮天同化祿太陰對財運嘅影響，財務支出係多於收入嘅可能性係較高嘅。你今年呢準備花幾多錢呢？或許係為咗取悅自己，令自己開心，亦都或許受到他人嘅影響。呢一切呢都取決於你是否擁有成熟嘅思維啊。提醒你啦，切勿一時嘅狂歡而導致超出預算嘅花費啊。流年嘅化星天機化權。夫妻宮見天機化權，天梁見陀羅。今年喺感情關係需要格外謹慎。咁睇下對感情同埋事業運嘅影響啦。夫妻宮天機化權，天梁見陀羅對感情運嘅影響。夫妻相處似乎承受較大嘅壓力。凡事切勿與他人比較。夫妻二人若能同心協力，只要堅持做好踏實安排，最終係有喜悅嘅。感情方面容易出現第三者，或者對伴侶感到不滿。今年係考驗彼此嘅忠誠啊。有子女嘅夫妻關係中子女係能夠協助增強夫妻之間嘅凝聚力。若為單身今年將有機會發展感情關係，然而留意對方可能懷有特定嘅動機，慎防墮入情感嘅陷阱啊。夫妻宮天機化權，天梁見陀羅對事業運嘅影響。喺工作上或許遇到身不由己嘅情況，只能見機行事，同時又感受到無形嘅壓力。遵循正確原則行事，只要自身無過，今年將能逢凶化吉。流年嘅化星文昌化科。象徵知識顯露於大眾，對外係有影響力。文昌嘅實力務必將知識融會貫通於實際表現之中，所謂知行合一。咁我哋睇下對事業運嘅影響啦。
文昌化科對事業運嘅影響，文昌化科咧象徵着資訊去廣泛傳播。然而在當今嘅社會咧，負面嘅消息係往往比正面嘅消息更容易迅速去傳播嘅。今年咧事業係有不明朗嘅條件嘅，因此喺處理文件時務必十分謹慎。記住2個10分啊！若不幸發生錯誤，可能會面臨被解僱嘅風險啊！流年嘅化星廉貞化忌，田宅宮破軍廉貞化忌見天月，貴人見忌咧，環境條件有負面情緒嘅影響。睇下對家宅運同埋事業運嘅影響啦。田宅宮破軍廉貞化忌見天月對家宅運嘅影響。家中咧可能發生唔愉快嘅事情，甚至可能會遭遇盜竊。為了保障家居安全咧，建議你考慮購買相關嘅保險啊。喺購買房產時，務必仔細審視，切勿僅憑表面嘅好而忽略了內部潛在嘅問題啊。田宅宮破軍廉貞化忌見天月對事業運嘅影響，貴人唔中意你，對你嘅事業發展造成不利嘅影響，因此請你務必認真對待工作，否則恐將導致失策嘅事情發生啊。流年嘅貴人星天月田宅宮及天魁交友宮對家宅運嘅影響。如果你係善於交際並具備實力，其實你已經獲得穩固嘅貴人支持㗎啦，並且唔會受到本年差嘅環境氛圍係影響嘅。但係如果你係冇實力，你需要格外謹慎，以避免遭遇假嘅貴人，導致財務損失啦。流年嘅祿存星喺兄弟宮，兄弟宮紫微七煞見祿存對自身運嘅影響。喺家庭方面，推測今年嘅兄弟姊妹運勢係頗佳嘅，想必你也能因此而受益。喺工作合作方面咧，由於彼此思維模式與行為方式係有差異，可能導致一些唔協調嘅情況，甚至有機會面臨被排擠嘅局面啦。流年嘅擎羊同埋流年嘅陀螺代表打擊同埋麻煩嘅星，位於命宮同夫妻宮，因此我哋人人喺今年都面對感情嘅挑戰。好啦，對感情運嘅影響啦。若果自身對感情不忠，可能導致伴侶採取一個報復嘅行為，轉投他人嘅懷抱，又或者俾人蝕長腳，自己感情受到打擊。請勿將感情問題歸咎於對方嘅錯，而應專注於自我嘅反省啊。剛剛講咗流年嘅四化星同埋流年嘅月級星對我哋嘅影響，而第二部分就係知道點樣正確發揮流年嘅本末數，正確意念行為表現嚟克服流年種種嘅挑戰啦。由於福德宮空宮、命宮空宮，今次由遷移宮開始，花果遷移宮天同化祿太陰，會面對開心快樂嘅時候。命宮樹幹空宮見擎羊，對自身造成衝擊。種子福德宮空宮有失策嘅想法，因此問題嘅起源就係遷移宮嘅天同化祿太陰啦。正確發揮流年本末數福德宮空宮，請保持思維嘅彈性，並培養有層次思考嘅方式。樹幹命宮空宮見擎羊，對自己嚴謹自律，會反省行為。花果遷移宮天同化祿太陰，真正嘅喜悅係源於奮鬥所獲得嘅成果與享受啊。流年本末數反映紫微七煞第6號磁場嘅成功錦囊。今年係有幸運指數嘅，吉凶嘅關鍵係在於你是否具備有層次嘅思維，對自己有紀律嘅要求，堅守正確嘅原則，並擁有良好嘅情商，唔會得意忘形。若你能夠做到，今年你將會有愉快嘅結果啊。2026年嘅流年係文昌化科，非常建議大家去學習現代紫微斗數之光明斗。呢套現代命理係非常值得大家去學習嘅。初班之發掘天賦潛能喺1月28日起發住機構開課，講者係劉子琪老師。
大家可以喺法註機構嘅網站查詢同埋報名，亦都可以掃描以下嘅 QR code 報名。希望到時見到大家。輪到紫微七煞第12號磁場2026年流年運程分析。自身運有幸運指數，唔好被自己情緒拖累就可以。進財運合作關係中進財，對方財運好。事業運大好發展嘅機會，有實力有運行。愛情運事業得意，情場失意，最重要對方要明白你。家宅運有貴人提攜嘅機會，有實力有運行啦。首先講天同化祿，命宮係天同化祿太陰，雙情緒星見祿流年有幸運嘅指數，有開心嘅時刻。擎羊同宮切勿忘記應盡嘅責任，堅持做好，保持紀律，避免得意忘形而導致問題啊！我哋嘗試去運用天同化祿呢個幸運指數，對自身運、感情運同埋財運嘅影響條件。自身運命宮天同化祿太陰擎羊，如果閣下擁有良好嘅情商能夠以柔制剛，今年應當運勢亨通嘅。如果情商唔好，容易發脾氣，係你自己嘅情緒影響好運程啊！天同化祿太陰擎羊又點樣影響感情運呢？你似乎比較重視自己嘅感受，而忽略咗伴侶嘅需求。又或者你覺得今年嘅運氣比較好，所以你覺得自己做主導決策者會比較伴侶更為妥善。命宮天同化祿太陰擎羊點樣影響財運呢？會因為自己開唔開心而花錢嘅，所以喺衝動嘅時候要提醒自己要理性消費啊。好啦，天機化權，事業宮係天機化權天梁，秉持正確嘅原則喺工作上係擁有權力嘅。咁我哋睇下對事業運嘅影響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事業宮天機化權天梁點樣影響事業運啦。若你去年喺職場上建立咗良好嘅人際網絡，預期今年嘅事業發展將能持續係暢順嘅。持續嘅精進相信今年嘅工作圈子將會進一步拓展，人際關係亦都會更為廣泛。存在轉職嘅可能性，但需要透過內部人員、朋友嘅推薦啦。文昌化科，象徵知識顯露於大眾，對外係有影響力嘅。文昌嘅實力務必將知識融會貫通於實際表現之中，所謂知行合一。咁我哋睇下對事業運嘅影響啦。好啦，睇下文昌化科對事業運點樣影響啦。文昌化科係象徵着資訊同埋文章得以廣泛傳播。然而喺今日嘅社會負面嘅消息往往比正面嘅消息更容易迅速傳播嘅。今年事業宮見天梁，象徵着辨別對錯，因此喺文件處理上務必更加謹慎，採取嚴謹嘅態度，以免錯誤發生啦。廉貞化忌，子女宮破軍廉貞化忌，即係子女感到壓力而心情係唔好嘅。咁我哋分別睇下對感情運嘅影響，即係子女關係，同埋對事業運嘅影響，後輩嘅關係。睇下子女宮破軍廉貞化忌喺感情運點樣影響啊？子女學業上面臨學習嘅壓力，而伴侶可能冇注意到呢個問題。請你主動給予子女更多關注同埋體諒，並嘗試設身處地地為子女着想。倘若今年子女有新嘅發展，例如升學，開始時候顯得唔太適應嘅，但如果能夠事前做好充分嘅準備，心情唔好只係過渡性的。子女宮破軍廉貞化忌點樣影響事業運呢？喺工作上與後輩嘅相處今年確實會面臨較多嫉忌或毀謗嘅情況。你需要以堅定嘅態度嚟應對。表面上可以體貼關懷，但在行動上則要保持理性並依隨原則嘅安排啊。輪到講流年嘅貴人星力量啦。
天月喺田宅宮，而天魁喺交友宮，咁點樣睇影響家宅運呢？嗱，貴人呢今年呢係鼎力相助嘅，為你引薦財富嘅增長同埋事業發展嘅良機，敬請務必把握。但係注意啦，貴人嘅相助呢，往往源於過去對你嘅成就嘅認可同埋讚賞。然而今天社會複雜，若遇到新式嘅貴人，建議你謹慎辨別。倘若對方係假貴人呢，你可能會面臨嚴重嘅損失啦。咁我睇下流年嘅貴人星點樣影響事業運啦。嗱，環境中嘅貴人呢，對你工作團隊表示高度嘅讚賞，這將會為你帶來人際網絡上嘅支持，並且可能為你財務狀況帶來提升嘅機會。嗱，請你在外嘅時候以及在工作上好好表現啦。然而，請務必留意你嘅工作團隊嘅情緒氛圍，若出現下屬年輕後輩之間嘅爭執，恐將影響貴人對你嘅印象啊！今年我哋每一個人呢，感情呢都受到挑戰嘅，原因流年嘅月級星擎羊打擊陀螺麻煩，就喺命宮同埋夫妻宮，咁睇下點樣影響感情運啦。你今年或許將全副心力投入工作同埋合作關係之中，顯然忽略咗伴侶嘅感受，亦可能疏忽咗家庭嘅需求。有機會喺工作上受到啲不滿嘅情緒，自然地對家人去發洩，因此你嘅伴侶需要十分體諒同埋支持你，否則事業雖有所成，而家庭卻可能因此而失衡啦。今年呢個流年六全星就喺兄弟宮，呢個咧係個財務力量嚟嘅。咁睇下點樣影響自身運啦。兄弟宮咧天府見六全，兄弟咧合作圈子中咧獲得貴人嘅助力係明確嘅。倘若合作嘅關係已經建立一段時日，並已培養出深厚嘅默契咧，本年度應可有預期嘅豐盛成果啊！同樣地，倘若自身實力有所不足，合作關係了解唔夠深入，那麼咁難得嘅財富機會咧，恐怕係唔係咁容易出現嘅，反而更似一個圈套陷阱啊！剛剛講咗流年嘅四化星同埋流年嘅月級星對我哋嘅影響，而第二部分就係知道點樣正確發揮流年嘅本末數，正確意念行為表現嚟克服流年種種嘅挑戰啦。種子福德宮太陽巨門，需要具備層次嘅思維，特別係與人溝通嘅時候。命宮樹幹天同化祿太陰見擎羊，行為展現出由衷大光，贏得人際嘅信任同埋依靠啊。而花果遷移宮係個空宮，即係人際嘅關係反映本年嘅吉凶表現啊。從流年嘅本末數反映紫微七煞第12號磁場嘅成功錦囊，需要具備情商、得體嘅待人接物態度，以及良好嘅溝通技巧，展現出剛柔並濟嘅特質，將有助於人際關係中開創無限嘅可能性啊。0至18歲小孩潛能工作坊，開啟孩子光明嘅未來，從了解他開始。你有冇曾經好奇孩子與生俱來嘅獨特潛能喺邊度呢？作為家長，我哋都希望找到最適合孩子教育嘅方法，激發佢哋內在嘅閃亮點。從中華傳統紫微斗數文化裏邊找到孩子天賦密碼，掌握因材施教嘅關鍵啦。工作坊以4人小組形式進行，係最超值及最具效益嘅小孩潛能分析，敬請把握機會。查詢詳情及報名，請瀏覽以下嘅網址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如意吉祥，一團和氣，財運亨通，龍馬精神。林麗教室同人敬上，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啊！